移民之後更加留意廣東歌，新嘅歌手會留意㗎。有時咧仲會重溫翻上世紀70、80年代嘅舊歌，可能年紀大咗，歷練多咗，歌詞越得越有味。詞聖之稱嘅盧國沾喺啱啱嘅星期三離世，享年75歲。流行曲總有佢哋嘅時代意義，大地恩情嘅別我鄉里時，眼淚一串濕衣衫，可能由原本嘅民初場景變咗係赤鱲角機場嘅離愁別緒。唔少經典嘅武俠劇、電視劇嘅主題曲都係出自盧國沾嘅手筆。大地在我腳下，情與義值千金，以最少嘅字數表達深遠嘅意思。盧國沾分別喺2001年同2014年獲頒 Cash 音樂成就大獎同香港樂壇最高榮譽嘅大獎金針獎，以表揚佢喺樂壇嘅貢獻。佢嘅作品有成3000首咁多啊！